坐低啦。我哋今日咧係 Thanksgiving dinner，but the deer is hungry。之後咧，我哋都好 hungry 啊，所以我哋今日咧食晒啦。唉，食晒咯。唉。我見隻鹿喎，大佬。隻鹿喺邊啊，大佬？隻鹿喺邊啊？隻鹿喺邊啊？好期待啊，大佬！企高啲睇先，企高啲睇咧，先有呢啲氣節。哎呦，你差啲俾我揈出街啊！你真係。哎呀，隻鹿喺邊啫？好期待哦！隻鹿啊！喂呀，係咪放咗假啊？隻鹿咁耐都未嚟嘅？隻鹿放咗假啊，大佬！鹿啊！隻鹿係咪放咗假啫？咁耐都未嚟。喂，有隻鹿啦！喂，又話隻 deer is hungry 人咧？切，都冇用嘅。啊，我哋坐低等下咯。喂，隻 deer is hungry 都冇嚟過嘅，冇嚟過嘅啫。deer is hungry 都唔 hungry 嘅隻 deer，嚟都冇嚟過。我哋喺間屋度等佢嚟，佢就偏唔嚟。之後咧，我出去嗰陣佢就嚟喎。哎呀，你哋唔好令個 base 死亡啊！你令個 base 死亡的話，我真係殺咗你啊！你就真係死亡啦！係啊。我嘅意思係 ，the deer is hungry 好啦。之後我哋都 hungry， 但係佢點解唔嚟嘅咧？係啊，佢好煩啊嘛，成日都阻住地球轉。係咯。嗱，等佢嗰陣又唔嚟喎，但係平時咧佢就會嚟噶咯喎。阻住地球轉真係一隻 deer。夠用啦嘛？哎呀，真係咩都唔識用啦。你哋都唔識用嗰啲嘢。哇 ！My computer is lagging 啊！我嘅意思係我嗰個 iPad 喺度 lagging 啊！真係，因為你哋啊，全靠你哋我個 iPad 喺度 lagging 啊！真係。今晚又食唔食 Thanksgiving dinner 啊？我個廚師會預備俾你哋嘅喎。喂，你哋點解咁多 carpet 咁乜事啊？呢度 carpet party 啊！你哋。真係大鑊啦！呢次我哋唔夠活啊！咩意思啊？真係唔得！哎呀，你呢個 base 咩事啫？Messy base 啊！呢個太 messy 啦，真係講。唉，坐低先啦，真係幾正㗎！睇下我哋幾正㗎！我嘆世界喺度，之後你哋就喺度工作。很累，我看姐姐很累。我想睡覺了。休息啊！冇拎我沒有，他們還沒有等他們。哎呦哎呦哎呦！我亂咁走嚟走去喺個 base，懶得理你。先休息吧。哎呀，嗰啲人又喺邊咧？我想問佢係咪又喺度休息啊？放假啊？聽日有 Thanksgiving 好，我會預備㗎。哎呀，你哋食咗咁多餸
素食，不如我整個好味嘅，素食加，我不如咧今次整個好味嘅素食同埋蔬菜混埋一齊嘅 stew 俾你哋啊，好唔好啊 ？OK。但係個 fire 都唔知點學啊，希利照顧好個 fire。你哋都照顧好啦，你哋揾啲 explorer， 你哋 explorer 都揾啲好味，你哋 explorer 拎啲嘢食同埋拎啲嘢啊嘛。OK 啦呢個。自己揾多個。咩啊？哎呀，啲肉喺邊啫？點解啲肉俾你食晒㗎？啲肉俾你食晒真係。我哋都28日咯，終於見到咁樣。你哋啲鍋都冇嘅，我真係斬你哋啊！真係。拎啲嘢食俾我啊！你記住拎少少嗰啲咧，嗰啲 bunny food 啊，嗰啲唔係 bunny 啊嗰啲嘢食啦，同埋拎少少 food 啦都好啦 ，OK？ 有啲人 hungry 啊！係啊，今日又有人attack我哋咯，冇 Thanksgiving dinner 咯，幾推嚇？我嗰個別名嘅嘢，好希望我繼續出發先。哎呀，有 bunny food 啊！救命啊！嗰個火未到啊，所以而家係塞住咗。咩啊？而家我救唔到你哋。kick 咩啊？你哋？我救唔到你哋，我冇嘢啦，喺嗰度啊。你救咩啊你？我救緊第二個 kid。哦。嗰頭 bunny food 啊，最冇用嗰段時間嚟嘅，真係。哎呀，好彩可以整啲 poop 出嚟先。真係整素食整到你哋真係，算啦，我都係整個素食碗俾你哋啊。Louisa， 我救緊嗰個第二個 kid 啊！你知唔知其實我哋咧食咗素食食咗28日啦？我哋食咗素食食咗28日啦。得未啫？你哋食咁整咁耐嘅？救完。第二個 kid 救緊。第二個 kid 都救緊啦，我 OK 啦。我今日整個素，哎呀真係 hungry 啊我。我仲有2個唔係素食嘅肉。而家我先攞個 chili pepper 有冇搞錯？呢個係一個肉嘅飯碗嚟嘅，之後我就會整3個，之後聽日夜晚我哋就會食佢啦，因為咧我哋終於唔會再食素食啦。有冇新嘅喂，你哋有冇狼㗎？其實呢個 map 究竟有冇狼㗎？就係得 bunny 嘅，冇狼㗎。我終於救到個 second kid 啦！好肚啊！好好啦，終於啦！喂 Louisa， 我想講咧，我今日又會被 attack 喎，我哋又會被 attack 喎，你有咩感想啊？有冇 prize？ 幫唔到你喎！咁冇禮貌。喂，你頭先都係咁嘅啫喎。哦，嚟啦，就快啦。Hello 啊 ，Download Kids 個阿姐，唔係姐姐定唔會啊？理得佢啦。今晚就 attack 啊！係啊，今晚有 attack 啊！上嚟啊，我哋用個筋啦。唉，真係咩事發生呢會？我救翻，咪有人阿陳景救翻佢啊！我啱啱好儲齊晒3個好嘅肉食碗啦。嚟未啊？咁慢呀！哎呀，真係嚟得咁慢嘅，嚟到我都心急咯。哦，喺度，原來喺度。我攞個 laser 準備好。哇！我就快死咯喎，大佬。
我落去戰鬥啦，唔理你哋啦。我嚟啦，希利。我哋聽日會又開 party 噶啦。聽日先 party 啦，近下你。係啊，我哋今日唔會 party 噶啦。咩啊？講多次。又有 Lock Walls。咦？哎呀！呢啲假貨係唔得㗎，我一定要親手煮3個呢個曲嘅肉食嘢食俾你哋食㗎。因為今晚就係 Thanksgiving 啊嘛，又係啊，又係啊，又係 Thanksgiving 啦，今日係咪好開心啊？你哋？不過我想講咧，我嗰啲咧啱啱滿晒，之後我唔小心食咗一個。哦，OK。而家佢嘅新一杯咧，所以整唔到啦。咩意思？Here's the chili you need. I don't need chilies, but I'll see if they can. We can cook the chili. You can't. 阿姐，你同我去個 Alien 地方咯。我唔想去啦，我留喺 base 啦。我以後我永遠都唔會走出呢個好可愛嘅 base 啊！肌肉記憶。喂，仲有咩啊？你走啦？我哋兩個就去嗰個 Alien 地方度打爆佢哋，打死佢哋。唔想咯。我到咗啦，等先啦啊！我唔想去啦，你哋去啦，你哋慢慢去啦。呢個，睇到冇呢個？呀，一齊去啦！2、1個。好，而家開始飛。你哋做緊啲咩啊？你哋又？你哋又做緊啲咩啊？吓？我哋咧而家仲有一個肉食碗未整好，然後其他就全部整好晒㗎啦。我自己行出去。喂，你哋今日唔好食得咁快喎，我哋慢慢食。喂，10分鐘啦。我哋整埋呢個，我哋整埋呢個。整埋咩嘢啊？啊！俾多5分鐘我，真係5分鐘。有5分鐘。真係5分鐘，5分鐘後我真係走嘅，OK。你今晚冇沖涼啦，就咁咩 ？OK。我唔會再嗌你啊！我同你講。我下次你爸爸去出街，我一定唔同意。佢打到你太勁啦！佢哋。太勁啦！你中唔中意啊？好。媽媽，你俾我5分鐘 OK，真係5分鐘，最後5分鐘。頭先都5分鐘。真係5分鐘，我。OK，so 我煮晒好嘢食㗎啦，你哋喺邊啊，大佬？哇！我哋個 campfire 就嚟冇啦，你哋理都唔理啊！我想問。我哋個 campfire 冇啦，想講。係啊，個 fire 你睇下幾冇啊 ！Chop 啲 cheese 啦，快啲。Thanksgiving Day 快啲食完走啦，食完走啊！哎呀，我哋留翻 Thanksgiving Day 食完走啦。因為我陣間會叫我阿哥 keep 埋 iPad alive 啊，沖涼。我叫我阿哥 AFK 住先啦。喂，呢邊啊，另一邊又上咗對雪啊！希望我落雨啦，希望。Okay, hi guys. So this is the end of the video. So bye.